即刻帶大家開箱睇下呢個酒店級嘅兩房東南單位。電磁爐煮食，仲有通風窗添，不得了不得了！入到嚟咧，即刻睇到個景觀咧係冇得開門嘅，但係哇，呢個唔係拱門嘅露台，呢一個係趟接門啊，慳好多位之餘咧，出到嚟仲有一個洗衣機喺露台位置，方便晾衫啦。小朋友房一啲都唔細㗎喎，主人房擺張5尺嘅大床，仲要擺個梳妝台喺度，唔使擔心衣櫃擺位，因為咧佢仲有一個極大嘅衣帽間空間啊！樓上咧已經配置咗呢一排衣櫃㗎啦。乾濕分離浴室，而且有窗，淨係刷牙洗面嘞喎，拉埋呢一個咧。買二手樓，好多人都要求自己整翻個木紋磚地，而呢一個咧已經配備咗俾你啦。我從來都未帶過客人去睇走廊位置嘅，但係呢個樓盤咧唔睇唔得啊！望下，直情好似去咗 resort 咁樣，外面咧有種植物㗎。呢一個咧係天井位嚟嘅。